其實咧，我覺得咧，每一次嘅改變咧，都係即係背後其實係有好多，首先係有好多嘅批判啊，好多嘅質疑嘅。我自己覺得係啊，會覺得有一啲聲音嘅，係啦，即係你身邊嘅朋友或者自己，即係呢個係咪好嘅改變咧？或者我變咗之後，我會點樣咧？其實都會產生一個焦慮喺度嘅。其實冇人知。Hello， 歡迎收聽咪咪 Talks。咁啊，上個星期咧，我就去食 lunch 喎。咁啊，聽到隔離台有3個女人啦，佢哋就講緊舊時做空姐。係啦，咁啊好得意嘅，即係好似啲港姐咁樣咧，就係話啊，我推薦你去選港姐，咁點知咧被推薦嗰個咧就選中咗，咁啊係啦，推薦人哋嗰個咧就選唔中咁樣嘅，係啦，咁啊佢哋其中有一個 friend 咧都係想 apply 空姐，咁就冇成功，咁就變咗係一個家庭主婦。係啦，咁然之後佢哋就講到話呢一個做唔成空姐嘅家庭主婦嘅朋友啦，就即係有啲脫節啊，係啦，即係譬如話可能佢講到話返大陸用嗰啲 Alipay 啊 WeChat Pay 啊，佢唔識用，係啊，滴滴打車佢又唔識喎，脫節到咁嘅樣，係啦，咁佢。可能其實如果佢想學嘅話，佢都可以學，不過佢可能就比較懶或者依賴人哋啦，係啦。咁佢就叫佢個 friend 幫佢搞啦，咁樣。咁跟住咧，佢哋就提出一樣嘢咧，就係話啊，如果嗰陣時佢做咗空姐，個人生會唔會好唔同咧？咁樣，係啦。咁就突然之間我就諗起啊，我下一集其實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人生裡面。有冇一啲嘅決定或者一啲嘅改變係令到我哋成個人生唔同咗？你都聽得幾 deep 嘅，唔係聽得幾 detail 嘅喎。有冇認真食飯？係幾 detail 嘅，即係點解咧？因為嗰日咧我就一個人食飯，跟住咧隔離3個女人，係啦，咁我諗佢哋3個女人有機會咧都係做過空姐嘅，係啦，咁你知3個女人一個墟啊嘛，咁啲都好 juicy 嘅其實，咁所以係啦，即係人生裡面做咗啲乜嘢令到我哋生命好大嘅變化，或者唔同咗，即係可以係一啲所謂嘅啱嘅決定或者錯嘅決定，係啦，或者係一啲好嘅轉變，唔好嘅轉變，係啦，咁啊 Mandy 有冇諗起啲咩？即係你嗰日同我講嘅話，喂，我哋下一集我哋就講呢一個 topic 啦。我琴日就都攝高床板都諗咗好耐嘅，因為即係床板點樣攝咧？你唔好理。總之就係即係都做咗成30幾年人啦，咁一定係發生咗好多嘢，先會造就咗今日呢個我嘅。係啦，咁我都諗緊究竟要抽啲乜嘢事出嚟，係即係可以講嘅咧咁樣。咁我就諗起可能大家都有共鳴嘅，就係喺我哋投身咗喺社會之後，因為我哋大家都做設計啦，不過嗰個範疇就唔一樣。咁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咧，就係有朋友求你幫佢係啦，即係做一啲設計上面嘅嘢。咁我就試過咧，係即係有啲朋友咧會話啊，佢開咗間網店，咁咧就要我幫佢可能整個 logo 啊，或者係即係睇下點樣可以排版靚啲啊，咁樣係啦。咁但係即係一開頭咧，我都覺得講義氣，咁啊幫下手，係啦，好無償嘅其實係，係啦，無償即係冇錢，係啦。因為佢咧係佢冇講任何嘢，即係佢冇講任何話即係俾錢嗰啲嘢，我都唔好意思講話啊。咁我呢度收你幾多錢啦咁樣，即係佢因為 feel 到佢似乎係好似想我免費幫佢做，咁樣
係啦，咁跟住咧就如是者就開始咗啦。佢都好多要求嘅。係啊，即係話呢度又想要啲咩色啊，嗰度又啲字又想大啲啊，呢度又要放啲乜嘢啊咁樣。係啦，咁就變咗幫佢做嘢咁。係，同埋我個心咧開始唔平衡啊。當做咗嘢之後咧，我發現自己係會睇錢做人咯。咁我覺得涉及到工作會睇錢做人都正常嘅。改變咗啲咩咧？呢件事情嘅發生，學識咗拒絕。係學識咗拒絕，即係先由淺層嗰度講起。咁你最尾點樣turn down佢咧？唔係最尾咧，係有同佢完成咗呢一件事嘅。你即係話 next time 係啦，明白啦。我突然之間諗，唔知 Mandy 講緊嗰個人係咪我？當然唔係啦。因為我突然之間諗起咧，唔知你記唔記得有一次，我有一個關於珠寶一個 portfolio， 唔係你嗰個好細銀嘅咋？OK，係啊，即係佢講嗰個係講緊係我係要幫佢 build up 成間店，即係一個網店出嚟咁樣噶啦，即係我就覺得好係有啲過分咗嘅，係啦。咁我自己咧就珠寶設計出身啦，係啦，咁都有一啲同行咁就會問我一啲嘅建議咁樣嘅，係啦，咁好彩地咧，咁佢哋都係比較識 do 嘅，即係話輕輕你問一個問題，即係叫做可能攞住呢張圖或者呢件貨，咁就叫我幫佢睇，就俾少少建議咁樣，即係都係講緊可能幾句説話咁樣，我覺得係 OK 嘅，係啦。咁我自己反而喺工作上邊咧係舊年啊，我係舊年係咯，就決定離開一個我做咗7年至8年嘅一個珠寶 wholesale 嘅行列，係啦，咁點解咁即係會離開咧？咁其實咧，我啱啱畢業嘅時候，即係已經聽啲前輩講或者同事講話呢一行你快啲轉行啦咁樣。但係咧，我嗰陣時先至啱啱畢業，讀完幾年嘅珠寶設計係嘛，我唔想好似冇用着咁樣，係啦，咁一開始係覺得冇乜希望嘅，係啦，咁當然啦，你知啦 ，fresh grad 做嘢都係會有遇到好多挫折啦咁樣嘅，咁跟住我就冇啦，都係堅持啦。雖然當中有無數次覺得我好想離開，好想轉行，但係唔係咁容易嘅事情啦。咁跟住咧就做好多嘅公司，喂，行業唔好都算啦，啲公司咧都係比較 mean 嘅，係啦，即係唔好講福利啦，冇福利嘅，唔好意思。你話年假，勞工處7日咪7日咯，咁樣係啦。咁跟住薪金啊，都係即係好少，真係冇福利咯，真係我都數唔出嚟，冇福利啊，係啊。咁所以咁再加上啦，即係經濟唔好啦，咁樣咁同埋做咗幾間公司都令到我有啲心灰意冷啦，咁樣即係去到一個樽頸位。咁我嗰陣時咁當然啦，呢個樽頸位咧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到跳出去嘅，係啦，即係先至可以做到一個離開嘅決定啦，係啦。咁離開咗之後咧，其實即係當然都有接觸唔同嘅行業啦，係啦，有啲嘅新嘅嘗試啦。咁喺呢啲新嘅嘗試裏面咧，其實又有揾到少少方向嘅，係啦。咁所以令到我而家就係我冇放棄到珠寶，但係我係以另外一個形式咧去做呢個珠寶啫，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有一啲嘢咧，可能你喺呢個局面裏面維持咗好耐，你每一年去諗去糾結，
係啦。但係如果你唔行動上邊去做一啲嘅改變嘅話咧，你都係得個諗字咯。係啊，個大環境咧轉得太快啦，其實係啊。咁所以而家呢個轉變，當然我都有好多未知嘅嘢啦，係啦。咁但係我會覺得，一開頭你無論係任何轉變，你都會唔習慣，同埋你會覺得辛苦啊，甚至乎你會去懷疑啊，work 唔 work 㗎咁樣，係啦。咁但係其實你堅持咗一定嘅時間之後咧，你總會見到啲希望又好，或者你會揾到一個方法咯，出路咯，係啊。咁其實咧喺你嘅人生裏面，硬係有啲嘢會發生咗，令到你好大轉變嘅，係咪啊？其實我覺得改變得最大嘅咧係，可能係我嘅成長環境導致咧，我係有一種叫做討好型人格。即係無論做咩事都好咧，都要討好咗人哋先，或者係即係我好在乎人哋點樣去睇我。咁你而家咧？係啊，而家會比較 focus 喺做翻自己度咯。咁可唔可以即係分享多少少？你頭先講到話成長環境係具體係一個點樣嘅成長環境形成呢個討好型人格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吓，我嘅屋企咧係打壓教育，即係韓國有鐵拳教育啦，我哋屋企係有打壓教育。係點樣打壓法？即係可能做咩都好似要潑你冷水咁樣咯，好似跟住又要你學好多嘢咯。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咧，冇樣嘢係學得精咯。係啦，你學咗啲乜嘢啊？細個嘅時候咧，我老豆咧就會培養我畫畫啦。咁我學好多樂器嘅。譬如話咧，譬如話鋼琴啊、小提琴啊、大提琴啊嗰啲。跟住而家咧，冇再玩？冇，因為我覺得唔係我嘅強項啊。即係比較係擅長就係畫畫咯。係啊。咁就即係點解我講翻點解我會係討好型咧？就係即係我係被逼係學呢啲嘢噶嘛。咁所以其實我係一啲都唔開心，或者我一啲都係唔想學嘅。但係我又唔想父母失望。所以咧我就會逼住自己，即係成個童年啊，就係去學呢啲嘢咯。係啊，明白。同埋好似就造就咗我唔識得拒絕啦，係啦，好似頭先啱啱一開頭講，我唔識得去拒絕我唔想學呢啲嘢啦。咁就覺得只要我係聽話，生性，咁我啲屋企人咧就會錫我啦，我啲朋友就會中意我啦，或者我另一半咧就會好愛我啦，咁樣即係去到可能大個咗之後拍拖咁樣。都會係即係會願意係為對方犧牲啊。係啊，其實都好似係冇咗自己咁咯，即係好不斷喺度付出，然之後對方又好似都會變咗係理所當然咁樣咯。係啊。咁後來發生咩事令到你改變呢？後來因為我有一段時期咧係好低迷嘅個人。因為又遇到咧一啲即係關係上面啦，可能即係分手啊，或者係同朋友不和啊咁樣咧，咁就會即係會喺度諗，究竟係咪即係我自己唔好咧？係啦，踩到自己一文不值嘅。你會覺得呢個世界上咧，即係我唔配得到人哋嘅愛嘅。係啊。但係即係我其實我都唔知話。實質係發生咗一件乜嘢事，只係話發生咗好多事而去令到我覺得唔得啦，即係我咁樣嘅話咧，我可能我真係有一日咧，我會去跳樓，我會去自殺。即係可唔可以理解成為咧，可能你呢一個特質去到一個你頂唔順，或者係去到一個好谷底嘅狀態，你就會要反抗咁樣咧，要改變咁樣咧。係，同埋咧，我想多謝咧有一啲朋友咧，即係佢喺我嗰一段時間咧，佢哋係俾咗好多嘅鼓勵啊、安慰我嘅，都會講話，即係我哋係好愛你嘅，即係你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咁樣，咁就喺度不
不斷喺度灌輸啊，係你要愛自己啊，你要多啲錫自己啊，你要即係你唔好淨係為咗人哋諗啊，你要多啲諗自己啊咁樣。係啊。咁你點樣形容你而家嘅特質咧，或者性格咧？好難講啊呢個，太多特質啦，因為。OK，咁你覺得你自己而家搣甩咗嗰個討好型人格未？搣緊，我覺得搣緊嘅，係啦，但係我覺得自己係即係我會俾自己60分咯。係啊，起碼我係識得拒絕先咯。咁你會唔會更加覺得而家搣緊嘅自己係更加舒服自在，或者係更加覺得that's true，that's right for me 咁樣咧？係啊，係啊，即係我可能去翻10年前嗰個我咧，我覺得我係會中意而家嘅我咯。係啊，其實都係成長嚟嘅。係，冇錯。係啦，咁啊，我嘅成長都好高壓㗎。大家都處於呢個係啊。其實我覺得係嗰個年代嘅父母係佢哋。嗱，我父母咧就唔係話好高嘅教育水平啦，係啦，咁即係都係小學、中學咁樣嘅啫，係啦，咁同埋佢嗰一個氛圍啊，係咁樣嘅，即係以前咧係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咁富裕噶嘛，係啊，咩都係有噶嘛，即係以前係好所謂嘅老土啲咩朝唔得晚啊咁樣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我覺得形成咗佢哋諗啲嘢咧，就係都係有一個不安全感啦，或者有啲負面，就係話，你而家有得食啫，唔代表你之後有得食。所以話即係話，你而家唔學，你又會俾人輸蝕啊，點樣啊？即係係咯，即係可能佢哋都唔係話好識得去一啲嘅正面教育。係，佢哋會將咧即係譬如話叫你學琴啊，學咩咁樣啦，即係佢哋係會覺得。你學呢啲嘢，你將來係會揾到食嘅。係啊，即係咁都係出發點都係為我哋好，就係話係啦，驚我哋揾唔到食啦，驚我哋成為佢哋嘅咁樣要顧慮啊，會唔會有飽飯食啊咁樣？當然我哋而家其實即係唔需要顧慮呢啲嘢，係啦，香港啦，我講緊係啦，咁啊我父母咧就。我老豆咯，我老豆係好嗱，咁佢就好得意嘅，佢又唔係話要逼我學啲乜嘢，但係咧佢啲家教咧就好嚴格嘅，係啦，譬如話啲餐桌禮儀啊呢啲啊就好嚴格嘅，係啦，或者呢啲食飯唔見人啊咁樣，甚至乎有陣時佢都會使用少少嘅小暴力嘅添，係啦，即係都高壓嘅，係咁我自己會覺得佢個出發點係好嘅，亦都係令到我覺得自己出到嚟社會之後都係一個比較有教養嘅人啦，咁樣嘅，睇得出，係啦，咁所以多謝，係啦，但係個方式咯，係啊，即係咪要咁高壓咧？即係我以前我記得小學嘅時候啦，可能。哎呀，你知小學好中意玩噶嘛，同啲同學仔可以玩到好夜噶嘛，係咪先？哇！一遲咗翻屋企，咁佢就出腳噶啦，係有陰影啊！你明唔明？係啊，唔知大家嘅童年係點樣嘅咧？係啊，即係你話我嗰陣時冇話咁多資源話學呢學咯嘅，係啦，我如果有就好咧，因為其實咧我細個咧就好中意唱歌啦，即係如果我父母冇講，如果我父母有資源投放我成日都咁樣諗嘅，如果我父母有資源投放培養我音樂唱歌方面咧，我可能已經係一個歌手啦。演藝界需要你。係啊，咁其實我細個即係學呢學路咧，嗰啲資源咧，全部都係來自我老豆嘅。因為佢自己識啊嘛，咁所以佢所有嘢都係佢教你㗎，係啊，佢教授俾我咯。
係啊，係更加高壓喎。係啊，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出去學咧，都係叫做學得好唔好咩嘅學習嘅表現係嘛？咁佢都係得個阿 Sir 知啫嘛。係啊，或者佢覺得喂，你學到咁樣嘅，即係個老師唔得啦，就換個老師啦咁樣。係。變咗，如果係佢自己教嘅話咧，佢就會你都唔識，我講咗幾多次？真係啦，冇錯。哇，日日咧就係唔係練琴咧，就係叫你畫素描啦，畫到想嘔啊咁樣。哦，哇，真係好高壓喎，好高壓。同埋咧有陣時咧，即係你頭先講話小學咧有時會有啲同學仔咁星期六日會出嚟玩噶嘛，咁佢哋就會。去到我樓下就大嗌我個名，咁我梗係開心噶啦，咁我就衝去個窗嗰度應佢哋咯，就話我而家落嚟啦咁樣，跟住咧我老豆咧即刻喺後邊咁樣捉住我，然之後咧揞住我個嘴唔俾我去回應咯，扮唔喺度，好搞笑啊！係啊，即係而家諗翻嘢係搞笑嘅，但係嗰陣時就覺得哎呀星期六都冇得出去玩，係啊，即係都。幾唔開心嘅個童年，係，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如果咧又係做父母嘅聽眾咧，即係我覺得你嘅小朋友咧係真係好需要一個愉快嘅童年咯。其實係啊，因為有一個好嘅童年咧係可以治愈你一生嘅。其實，即係咧就咁聽落啦，我又唔係話好感受得到你嗰種痛苦嘅，係啊，因為我覺得首先啦就係有咁多，即係因為我嗰時冇啊嘛，咁我就會覺得，哇！你有咁多嘢學真係好喎，哇！你爸爸咁叻嘅，咁樣，但係一啲都唔 enjoy 噶。你細個點，即係你細個唔嗰個思想唔會諗咁多咁樣，你大個先會覺得，學咁多嘢真係好啊咁樣。但係細個真係唔會咯。其實有陣時可能係佢嘅方式啊。即係佢可能佢嗰陣時未識得諗到話點樣讓你產生興趣先。係 OK， 嚟到尾聲咧，我又想分享一下咧，就係我今年年頭嘅一個角色轉變啊。係啦，就係做人妻啦。係啊，即係我覺得當然啦，我係一個新手人妻啦，所以我成日都會想分享一下人妻嘅嘢啦嚇。咁我其實想講咩咧，就係話。點解會突然之間變咗人妻？唔係因為有咗 BB， 係啦。其實咧，我遇到我老公之前，我係單身咗唔知3至4年。係啦，真係好耐噶啦。單身到我啲 friend 咧都擔心我，喂，你會唔會習慣咗單身？你唔想拍拖噶？係啦。咁我其實之前咧。我都有做一啲方式嘅，咁譬如話可能即係參加多啲社交活動啊，出多啲去見人啊，識多啲 friend 啊，甚至乎玩呢個交友 app 啊咁樣。咁交友 app 咧，我唔可以講話自己係搞姐，係啦，因為咧我都係接觸過2-3個 app 嘅啫，係啦。咁但係咧，我係有間歇性地去玩。咁啊，最尾嗰次，最後一次啦，應該係話最後一次，咁啊 download 翻啦，係嘛？咁就突然之間遇到即係我而家老公啦，係啦，咁啊一個佢叫 B 啦，B 先生啦，係嘛？B 先生係啦，咁啊開始傾偈喎，咁啊呢個 B 先生咧就都幾好傾喎，佢係好覆得好仔細嘅。係啦，咁啊都幾有誠意喎，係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嘅，有啲人咧依然都係覆得好有誠意啦。咁我要講下 B 先生之前啊，我有遇到一啲咧就係話都見過5-6次啊，好多共同嗜好喎，咁啊就嚟去到拖手㗎啦，咁我覺得唔啱 feel 啊，唔得啊，咁樣 stop，係咁樣係啦，咁可能我嗰陣時都有一啲嘅預設立場嘅，係啦。我好追求嗰種 feel 啊，即係嗰種 feel 係佢會唔會令到我囉囉攣，令到我掛住佢，跟住令到我有啲生理嘅反應，係啦，即係好追求呢啲嘢啊。咁前面嗰啲都冇 feel 啊，即係去唔到啊！我哋一齊啦咁嗰種，係啦。咁啊遇到 B 先生啦，咁傾咗好耐嘅，好得意嘅，咁傾咗可能2-3個月都有噶啦。我心諗。
冇嘥個時間啦，記得見面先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好得意嘅，一開始咧，咁我就諗係啦，唔好食 dinner 啦，dinner 太長啦。去 cafe 啦，飲杯咖啡先啦，半個鐘頭，睇下對唔對路先咁。係。咁啊去 cafe，咁我自己咧就真係嗌到杯咖啡嘅。咁佢咧就冇食嘢啦，咁啊佢食咗個意粉啦，係咪？咁啊好得意喎！傾偈嘅時候咧，我發覺呢個人有準備嘅喎，係啦，即係我覺得佢唔係一嚟咧就咁健談嘅，係啦，但係佢有準備咗一啲話題，係，所以令到佢咧叫做我覺得幾啱 key，係。咁跟住咧食完個唔係食完個飯，飲食嘢，去完 cafe 之後咧，我哋竟然有下場喎，係啦，下場係咩啊？下場咧就係去機場睇日落，係啦，咁你知啦，睇日落喎，咁啊都叫做浪漫嘅，咁咧我今次咧我冇咗嗰種預設立場，咁我就聽從我嘅身體，係啦，咁啊去機場啦，咁當然啦，男仔都有啲小技巧嘅，係啦，B 先生都有啲小技巧嘅，係啦，咁啊可能即係叫試探啦，係啦，可能講一啲嘢啊，或者輕輕掂到你啊咁樣，咁當然係合你嘅部位啦，但係你就有反應啦。跟住咧我就覺得，呢個男抗拒咁快嘅喂，睇唔出喎，係啦，咁跟住咧我就有啲覺得唔得太快。都有啲矜持，係啦，咁啊睇完嘅日落啦，咁啊我都對於有冇下場咧，我冇乜感覺嘅，我覺得第一日嚟講差唔多啦，咁樣係啦，咁啊點知就話一齊去食飯喎，咁啊食飯咧我都好放鬆咁樣啦，跟住嗌杯啤酒啦，係嘛，跟住就佢最尾送我翻屋企咁樣啦，係啦，送我翻屋企之後就冇下場噶啦，係啦，咁就。即係唔係話特別有感覺，但係唔抗拒先嘅，係啦，咁啊，OK 喎，咁跟住之後翻到屋企咧，都會有一種覺得囉囉攣，係啦，咁之後我哋有再見面嘅，咁啊佢好得意嘅，佢唔知見面第2次定第3次咧，佢就同我去嗰個黑蚊蚊夜媽媽黑蚊蚊嘅大美督。嗰個堤壩上邊表白，咁然之後心諗，哇死咯！呢個人第2次見面，雖然佢第1次見面都正正常常，但係佢而家咁黑蚊蚊，哇！又唔知有冇 cam 喎，嗱臨走啦，喂，你講完未啊？咁樣走啦，咁樣係嚇親啊！你明唔明啊？一嚟咧，我覺得而家香港男仔嚟講咧，佢肯。事事正正咁表個白咧係好少嘅，有啲就係拖你手就當一齊噶嘛，係嘛？係啊。咁啊，我甚至乎遇到一個咧，就係無啦啦都未一齊就約你 staycation， 係啦。咁啊，跟住係有啲驚嘅，咁我就冇應承佢，係啦。咁跟住去到唔知第幾次啦，可能第3、第4次啩。咁啊，突然之間就上大帽山睇日落啦，我哋真係好中意睇日落。跟住咧，我就回應翻佢，係啦，跟住就一齊咗啦。哦，但係佢當時佢冇講啲乜嘢嘅，但係你無啦啦就話係咪有嘅，但係唔係嗰啲表白嘅嘢咯。係啊，咁我覺得因為我都冇回應人哋嗰個表白啊嘛，係啦，咁我就回應翻佢啦，係啦，咁 anyway 啦，咁就一齊咗啦，係嘛，咁一齊咗，其實我哋前期咧，我係有啲唔習慣嘅，點解咧？因為突然之間拍拖嘛，突然之間係啊，單身咗3、4年，突然之間拍拖嘛，生活裏邊又多咗一個人啊嘛，跟住咧我即係 honestly 咧，我就一開始我都有啲 doubt，即係覺得係咪太快咧？係咯，係咪呢個人咧咁樣？跟住咧，當然我啲 friend 咧都會俾建議俾我嘅，咁我建議咧其實都係嗰句就係話，你個身體最誠實啊，你唔好諗咁多啦，咁樣係啦。跟住我係今次咧我係叫做個變化咧係講緊我 open mind 咗，係啦，我唔好有咁多預設立場，咁所以我哋好快地咧就求婚，跟住結婚咁，步入呢個戀愛嘅墳墓。係啊，其實咧我想講咧，即係好似呢一次叫做結得成婚，係
即係我自己嗰個諗法嘅轉變呢，真係好重要。係啊，冇錯。即係如果我依然好似之前咁樣啊，我要好追求嗰種乾柴烈火啊 feel 啊，嗰種 passion 啊咁樣，即係我可能我都仲喺度尋覓緊咯。係，其實咧，我覺得咧，每一次嘅改變咧，都係即係背後其實係有好多，首先係有好多嘅批判啊，好多嘅質疑嘅。我自己覺得係啊，會覺得有一啲聲音嘅，係啦，即係你身邊嘅朋友或者自己，即係呢個係咪好嘅改變咧？或者我變咗之後，我會點樣咧？其實都會產生一個焦慮喺度嘅。其實冇人知，係啊，但係我會覺得，即係無論係好定係壞都好啦，咁我覺得都係要接受自己咯。即係其實係，即係諗翻起30幾年人咧，人生當中有冇一啲嘅所謂嘅污點啊，或者做錯決定咧？即係一定有，係啊，即係但係我嗰個諗法或者態度咧，就係嗰啲所謂嘅錯嘅決定，都係令到你行翻啱嘅路咯。係，冇錯。即係你唔做呢個決定，你點知呢個係錯啫？你而家即係你嗰啲叫咩啊？嗰啲叫乜嘢？喊乜乜炮啊？馬後炮係啦，乜乜炮？你而家馬後炮，你梗係咁樣講啦，係咪先？咁如果我當下我試成功咗咧，邊個知啫？冇錯，係啊，所以喺我嘅人生裏面咧，我暫時 touch wood luckily 咧，我就冇後悔呢2個字。係啊，好，係好，anyway 啦，咁啊，我覺得如果你而家係處於一個困局，或者 even 呢個困局咧，你維持咗好耐，真係從一啲嘅小行動開始咯。係啊，試下喺個邊緣嗰度睇下，試探下睇下可唔可以自己行到出少少。冇錯，即係你唔使話一下子我就要推翻佢。係啦，即係我哋要踏出第一步咯。係啊，咁啊，希望大家都順利利，恭喜發財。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